阻燃係乜嘢咧？就係點着咗，佢唔會 spread 得好快，佢唔係唔着，佢唔會 spread 得好快，佢好快就碳化咗。你而家喺網上見到好多就係冇阻燃效果嘅，就會變咗一粒粒跌翻落嚟燒翻其他嘢啦，或者佢直接係有粘質成分，佢直接就衝上天添啦，燒得好快啦咁。如果你係阻燃嘅話咧，其實佢俾你有時間去救嗰個火，咁呢個就叫阻燃。喺可燃性上面咧，最危險就梗係危險品啦，咁 dangerous good 啦，你會喺大廈機房啊、骷髏頭啊或者爆炸嘅符號啊、三角形啊嗰啲牌啦，嗰啲就要向消防處申請嗰個爆炸組嗰隊啦。咁然之後下一個佢係好容易點得着嘅，叫 flammable， 叫易燃。咁可燃係乜嘢？combustible， 佢係燒得着嘅，但喺某個程度上，即係可能燒3分鐘或者係某個溫度，佢先至會着得到嘅。經過 treatment 嘅木材啊，佢係夠 combustible， 咁但係你唔會一點佢，你張台就着咗火噶嘛。咁呢個叫可燃。咁之後就係 fire retardant， 佢阻燃點着咗，佢會即刻碳化啦，就唔會蔓延得咁快啦。然之後咧就係 fire resistance 啦，就真係叫防火啦。定義係乜嘢咧？你要有一個叫 stability 啦，即係譬如呢幅牆咩叫1個鐘頭防火，就係佢燒咗1個鐘頭，佢仲可以企得到喺度。integrity 啦，佢完整一嚿嘢你仲見到嘅，譬如一道消防門燒完1個鐘，佢都仲係一隻門嚟嘅，見到。跟住就係隔熱，佢係燒緊1個鐘頭嘅時候，佢冇一個明顯溫度變化喺另外一邊，佢可能一個面，佢另外一邊係冇明顯嘅溫度變化嘅。如果符合到3個條件，我哋一般就會話呢啲嘢就會有幾多個鐘頭防火，幾多個鐘頭防火嘅。